會唔會可以拍條片講嘅都報稅有幾撚煩啊！即係我依家係仲要，我即使係我冇收入啦，咁我都係要填表咯。不過份表就冇嘢填。如果你有收入咧，係煩到嘔嘅份表。咁跟住就要郵寄翻佢咯，佢有個回郵信封。有咩表演啊？等陣先。園會有馬騮表演啊！漆黑迷宮，入唔入好咧？但係真係好流喎！再入場，我可唔可以喺呢個 shop？ 我可以入去呢個 shop 先嘅嘛？再入場順路，我可唔可以入去個 shop？ 哇！入邊好多細路喎，喂，都係唔係好想入喎？依家我喺門口望到，真係好似大阪城咁嘅啫喎！真係唔係好想入。喂，睇下佢啲小冊子先。哇！有6樓㗎，有呢個觀景台。地下一街限定，冇家資料館 Jetto 竹湯賣店 corner locker 浮世繪江戶體驗 corner 係垃圾嚟啦嗰啲，跟住就係 Panorama 嘅展望館。咦？佢呢個台灣嘅係睇英文嘅喎，證明台灣人嘅教育水平提高咗不少。就係有得上去睇個景，咁啱啱呢度都有啦，一樣啫。跟住有啲好垃圾嘅 exhibition， 跟住佢仲要勁嘅地方係佢擺一啲遊戲機啊，咩小朋友天地喺入邊咯。我係唔上噶，好流啊！佢入邊啲嘢流到爆啊！我入去個 shop 先，我問佢可唔可以入去個 shop 先。可唔可以去個 shop？Can I go to the shop? No. OK. 連買嘢都要入場費先買嘢，唔撚入。真係荒謬啊！把自己看得那麼高，你又去個 shop， 我想俾錢你賺啊，唔得啊！你要俾咗入場費先可以。我哋啲商品係入場者限定㗎，好矜貴㗎。喂，有 monkey show， 喂，正。お誘い合わせの上、会場の方にお越しください。免費真係開心。入場有優惠，冇優惠，1200 yen。喂，hello 太仔，多謝太仔小旗點，多謝。對大聲這扇門。乖乖好慘啊！又要俾邪惡嘅人類奴役啊！
てください。もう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。はい。喂，我見到佢揈咗啲虱出嚟喎，好驚！啲虱跳啊，你諗點？你啦，準備收我，你哋睇到係嘛？OK 係嘛？個畫面。